分享一件同隊友一齊嘅一件趣事啦，就係佢哋滑雪終於侵我玩啦。其實係點樣呢？因為好多佢哋由第一次 plan 滑雪嘅 trip 嘅時候，佢哋已經對我有個 bias 啦，覺得佢一定係唔中意㗎啦，唔中意戶外啊，唔中意咩。咁但係佢哋覺得其實佢都有開始 grounding 啊，上下山啊，行山啊咁樣。咁佢哋上次喺食生日飯嘅時候，就終於問我：喂，其實不如問下你要埋你一齊去滑雪啦。咁樣你驚唔驚㗎？咁我就話 OK㗎，但係你要教我喎。咁佢哋阿 Stanley 同埋阿 Jeremy 異口同聲話：我哋係唔會教你嘅。我話點解？你自己請教練啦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就真係呢兩個疏堂同事真係對我好好啦。咁但係就係咯，我都期待嚟緊可以同佢哋去滑雪嘅，真係。想學嘅。坦白講就唔係嘅，但係我好想試啊！即係因為身邊都好多人係中意滑雪啊嘛，或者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人生點都要試下嘅，咁啊趁身邊有朋友中意滑雪嘅，咁梗係一齊啦，係啦咁。